咬落去有一啖嘅滋味，就係一啖嘅心思啊！我今年呢3種口味，匯聚咗南北方幾十種材料，再用大量嘅豬骨、老雞、火腿煲足10幾個鐘，加喺糯米裏面，1斤米2斤湯，佢哋產生化學反應，幾層滋味，我就花咗幾多心思。喂，上年嘅種呢，料足未好，上湯未濃，除咗應節送禮。即使端午節過咗好耐，仲好多朋友要求樂哥加貨啦，大佬！我攞嚟做早餐做宵夜，好食不得了。點解樂哥種上年打橫行呢？可以？因為樂哥作為廚師，心知道烹調又好，包種又好，唔係越多越好。嗱，打比如呢，雲南黑松露咁多年啦，懂嘅都懂。所以咧，好多人咧發出疑問：呢嚿嘢咁貴，但係食起上嚟冇乜感覺喎。係因為你哋咧冇試過將佢剁成醬，睇佢獨特嗰種色香味，混合菌菇嘅化烤香味，得到充分嘅釋放，對比你哋切成粒，風味更加霸道。真正做到物盡其用，加上1塊5花，俾到你咁香。肥肉遇到高溫，再滋潤到呢個蛋黃，配合黑松露呢件事，實現咗菌菇配豬油呢個黃金搭配啊！雲腿主要係一個承上啟下嘅作用，遇到嗰啲黑松露啊，將鹹香味放大去，遇上豬肉一濃一淡，真正做到肥而不膩。好似呢啲你睇到嘅，你哋花啲心思，你都做到啊！不過呢個種俾你做得好食，係因為普通人冇辦法好似樂哥咁樣，將浸糯米清水換成上湯啊！用大量嘅豬骨、老雞、火腿煲出嚟嘅上湯，淨係肉碼都幾廿斤啦。處理飛水湯住睇，煲足10幾個鐘，熬出靚嘅上湯。煲之後呢，攞個麥嘅罩呢，慢慢流啲上湯出嚟，然後再啲上湯浸返米。而且糯米呢本身係乾身嘅，喺泡發過程呢係不斷吸收水分。1斤米整吸2斤湯。我正話講咁多，呢個步驟呢1日就冇咗啦。你好多1日咩？嗱，好咗平時呢招待貴客、宴請親朋嘅上湯，就加喺糯米裏面。呢個就有自大嘅心思啦。剩低嗰啲咩鮑魚啊、黑松露啊、火腿嗰啲，好似呢咁嘅高檔食材，都係佢嘅配角。一啖落去，確保你上湯同所有食材嘅滋味交融啊！等於你走嚟揾樂哥食一次4菜1湯嘅精彩體驗，3種口味，咁等於你嚟揾樂哥3次咯。我齋講都係始終空洞，不及你哋食落口嗰種經驗嘅體驗啊！因為之前大家都冇食過上湯種體驗啊，會覺得咧黑松露、雲腿、蛋黃種，仲有上湯鮑魚乾貝種咁好食係常態喎。所以我喺每樣2個基礎上，再加咗呢款經典紅燒肉蛋黃種，同樣都係上湯配方。你攞嚟試試，同你哋以前試過啲對比下，冇咩意思，就想經驗下你哋啫。嗱，你到手呢，就係呢種啊嘛，我已經包好，煮好配埋袋俾你哋。你返去呢，蒸又得，煮又得。撕開之後呢，係用中火蒸佢20分鐘。你蒸嘅時候呢，嗰啲上湯只喺種裏邊流通嘅啫。如果攞水煮嘅話呢，佢啲上湯呢滲透出嚟，咁啊浪費咗上湯咯，變咗食到寡淡嘅味，唔冇問題咯。最後呢，又1年嘅端午啦，想樂哥嘅已經等阿樂哥上架之後買嚟送俾人啦。嗱聲落單，又嗰年我覺得我強得可怕。啱識樂哥嘅朋友，趁端午仲有1個月先買嚟試一試，早餐一個，宵夜一個，好食先攞嚟送俾人噶嘛。好嘢唔使講咁多，我話好，你買就得啦。